好啦，咁啊，2022年我都話會係一個好難忘嘅一年嘅，係非常之難以忘懷嘅嚟緊嘅啲嘢，因為股市有五大風險，係一二三四五，我都唔知改咗幾多次。點解呢？因為呢，我知 Patreon 已經講咗三大風險其實，咁啊，我都未講完，跟住仲加多兩樣，哇！真係今年會非常之精彩咯。咁亦都有朋友仔喺下邊留言話：今年啊，我啊買完再買啲股票，繼續加碼。咁啊，祝你好運啦！咁總之五大風險啊，仲加多兩樣。咁啊，啱啱簽署咗個法律呢，就係俄羅斯可以直接退市嘅。咁好多人都話：好小事啫，俄羅斯唔影響啲乜嘢呢？咁樣絕對唔係啊！你見到通脹咁樣呢，淨係化學肥料啊，已經影響糧食生產。因為你咁多年嚟呢，享受人哋啲咁平嘅無償付出，即係好似中國咁啦，又係做晒生產基地，啲嘢超平，大家呢，有銀紙呢就得噶啦，咁你就唔會做嘢嘅，落手落腳嗰度又唔係你咁樣。到而家已經唔係喎，原來慢慢你嘅生產呢已經冇晒啦。你最後發現呢，原來你乜都唔識做，你淨係識得用錢嘅啫。你有咩生產過呢？冇，係嘛？好多國家都係咁。咁尤其是美國，我唔使做乜都唔使啦，我印錢咪搞掂咯，我買晒你啲嘢。咁呢，造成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即係上次科網爆破呢，救咗大家嘅就係全球化。而家你做緊一樣嘢就係啱啱相反，係反全球化。咁你話個經濟破壞有幾大呢？哇！我唔敢講。即係總之有啲嘢呢，唔係咁簡單，唔係話跌咗就會升。好多人輸錢就係因為以為跌咗唔會再跌，跌完可以再跌，因為五個風險加埋，哇！非常之厲害。你話即係，所以我喺 Patreon 裏面講好多次，千祈要小心。因為我冇特別立場，我係一個投資者咧。咁我有風險，我梗係避開啦。所以你哋支持我嗰1蚊啊，絕對值嘅，超值啊，簡直！你淨係避咗幾個大呢段時間幾個大風險，就已經好值得去聽。即係所以呢，有時唔係話樣樣都會衝，或者喂我一定用呢個方法去做咩長期收集啊，長期持有啊。你遇到呢啲五大風險連埋一齊嘅時候呢，即係好似 Murphy's Law 咁呢，你最衰嘅情況都會出現你難以想像。咁簡單嚟講呢，俄羅斯退市係咩呢？因為呢，大家踢佢出 SWIFT， 跟住呢就唔侵佢玩，同埋呢係好癲嘅，啲人係沒收晒俄羅斯所有嘢嘅，沒收嘅直頭。你個存款凍結係嘛？你3000億喎，喺外邊嘅存款即刻凍結咗你，無緣無故無需原因。佢哋而家揾緊律師喺度搞緊啦，俄羅斯都出律師即係追討翻所有嗰啲錢。另外佢出呢個政策就做咩呢？咁咧，你喺外邊上市嘅公司全部呢，即刻退市，同我全部退翻嚟。因為點解咁做呢？佢梗係有着數啦，即係佢梗係覺得冇，即係我喺出邊冇着數啊！即係同中資股一樣，我中資股出去外面上市，你係咁同我插個股價，插到不似人形。尤其是俄羅斯呢單嘢，有啲天然氣呢，吹緊8蚊呢，你可以夠膽死呢，聽日吹8毫子喎！即係任你講喎，咁我已經唔想同你玩啦，已經。即係去到呢個地方，我嘅股票，你估你係咪唔值錢呢？絕對唔係唔值錢啦，係嘛？天然氣啲價格係咁升，資源價格係咁升，哇！8毫子你都夠膽死，跟住呢啲人全部走去炒底，俄女啊好多都俾人炒底啊！如果我要咁嘅價錢賣俾你，我即刻停止啊！即係損害我嘅利益啊！你買晒大量我嘅股票，我咪大鑊，係咪先？
於是佢即刻話：喂，我全部退市。平時咧退市要好多機制，唔使啊，即刻退市。跟住你俾咩錢你啊？咁我點退翻俾你啊？簡單，你收盧布啦，我唔會玩美金。你知唔知俄羅斯已經將所有美國債券全部沽出？美國好唔掂啊！呢單嘢佢如果對即係好多連鎖反應啊！即係總之，咁咧俄羅斯退市呢單嘢咧，即係直接我沒收翻你嘅股票。咁你話美國好少買俄羅斯股票嘅？咁你又錯喎，因為俄羅斯股票咧收益率好高，加上上嗰排咧佢哋嘅趁低炒底咧，好多大量買進俄羅斯股票。你唔好以為咧佢同佢交惡咧真係交惡，同佢交惡咧只係一個藉口咧，撳低你啲股票咧去買。跟住咧就好鬼賤嘅價錢，1/10嘅價，即係可能1%嘅價錢，大舉兜即係買晒你啲股票，呢招犀利啦！我唔用美元玩我，你有本事咪嚟攞翻盧布咯，係嘛？咁咧係一張證明你持有我嘅股票，你睇到攞唔到，係嘛？哇，好精彩啊！呢單嘢，咁所以你話即係你話每日都有新嘅 update。係嘛？呢個經濟嘅戰爭咧，唔需要一兵一卒嘅，已經打緊仗啦。而家係打仗嚟㗎，所以個風險咧係難以預計。我都唔知可以玩到幾時。你知唔知？即係大家鬥喺度玩，你又沒收我啲嘢，我又立你啲嘢。係冇得翻轉頭啊！你明唔明啊？而家係全球化嘅逆向喎。你知唔知全球化創造咗幾多錢出嚟？而家全部要倒翻轉頭。我哋會衰到幾時啊？我唔敢講啊，同個疫症冇乜關係，所以我由頭到尾都話同嗰個實質戰爭冇乜關係，同個疫症又冇乜關係啊！疫症一樣咧，好多人賺大錢。疫症呢排咧，好多人賺大錢啊！留得低嘅企業咧，都揾到好多錢啊！係某一啲行業咧唔得嘅啫，有啲行業係好鬼好揾。咁所以你會見到個反差好大。你見到個反差好大亦都冇人相信咁所以點都好啦咁即係呢個俄羅斯呢招咧真係冇得頂你去到全球化咧，你明唔明啊？行到咁遠咧，佢哋終於知全球化對我冇乜利全球化最大利益都係你都係西方社會咁，即係歐洲嗰邊嗰啲，好多人好似忘記咗咧點解英國咁強大英國點解咁強大？睇下歷史就知。不過我諗我冇乜人有興趣睇歷史。美國咁強大，你走去大英博物館睇下就知啦。啲嘢全部搶翻嚟，喺個全球都有啊。中國嘅一啲即係絲綢之路嗰度攞咗啦，攞咗好多嘢啦。埃及嗰度最多啦，埃及直頭將人哋嗰啲絲即係成個像咧，成個咁搬過嚟啊！唔需要問你同意嘅，我直頭搬走去埃及尼羅河Rosetta Stone 啦，人類第一次有文字嗰塊板啦，嗰個係好值得睇。我嗰次去咗睇，全部都係外國人嗰啲嘢搶晒翻嚟。咁而家咧，佢搶呢個俄羅斯嗰啲嘢咧，一樣又係咁樣。我使咩嚟徵求你同意啊？葡萄牙其他國家，哇，全部咧〜都沒收晒啲嘢，即係嗰種貪婪咧，又再重現。點解咁有錢啊？簡單啦，搶翻嚟。如果當初唔係搶咗咁多值錢嘅嘢，唔係做咗咁多殖民地，做免費勞工印度即係全球嘅殖民地方，葡萄牙大把啦，又係將好多嘅人力錢所有，而家連人力資源都偷埋。你話佢點解唔強大？就係因為你偷咗你好多嘢咯，咁歷史又再重演啦！哇，真係嗰種貪婪立人啲嘢嗰啲嘴臉出晒嚟，咁所以點都好啦，咁呢個咧係5大風險添嚟㗎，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即係而家個情況係差到冇人有，我唔知點解，即係因為我自己獨立自主，我自己管理自己嘅財富咧。咁變咗我唔會有好持有一個偏見，話我一定要咁樣做，一定要咁做，隨機應變啦。喂，大佬睇到咁嘅情況，係嘛？咁
咁啊，有人唔信，有人信，有人唔信嘅，冇乜所謂。呢個純粹我嘅推測啊。咁咧就但係真係可以避開好多好多唔同嘅情況咯。同埋要做啲咩咧？大家要諗清楚先好做咯。即係今年咧諗清楚先好做。咁就詳細啲就 Patreon 裏邊啦。下邊有條 link，自己去入去睇下。最低價1蚊一日嘅啫。咁你想知多啲再深入啲嘅，咁啊高階啲啦。不過我會好長氣，因為我喺到唔同嘅範疇都講咗好多嘢，因為我即係成日都出片比呢度更加密。咁因為即係喺呢段時間之內發生嘅嘢實在太多，匪夷所思真係好誇張所以咧就而家咧記住戰爭已經開始㗎啦係全面性嘅全球戰爭嚟嘅。大家留意，每一個人都會受損。你做錯咗方向咧，好多人都會受損。咁用咩方法去避免或者有咩策略咧？咁啊，Patreon 裏面再講啦。咁但係今日想講就係俄羅斯退市嗰個影響咧，即係非常之深遠。大家留意。